幾大個珍寶珠？呢隻貓貓碗都幾得意喎，隻貓貓碗。今日咧，我會同你哋去行下呢度嘅 Teddy 啊。Teddy 咧，我覺得就似香港嘅一個日本城咁樣。不過佢裏邊咧，除咗係有家品之外咧，仲有一啲衫啊、嘢食啊、玩具賣嘅。咁佢算係一啲比較平啲嘅鋪頭嚟嘅。我哋入去睇下咯。我今日同你哋去一間比較大啲嘅 Teddy 啦。咁喺未入去之前咧，你會見到佢門口咧好多呢啲飾物啊。近排咧就嚟到呢個復活節啊嘛。其實奧地利人咧，佢哋咧係好中意咧，將自己屋企咧整到好靚噶。咁有陣時你哋見到啲旅行照啦，或者自己去旅行啦，都會發現咧嗰啲度假屋咧，有好多人咧都會將嗰啲花盆咧放喺露台噶，整到個露台咧好靚。佢哋喺呢邊方面用嘅錢咧都唔少嘅。咁啊，Teddy 係一啲比較平啲嘅鋪頭啊嘛，咁所以咧你見佢嘅價錢咧都唔係話好貴。咁呢個嘢咧就係7歐咯。哇！呢間 Teddy 真係好大啊，犀利！我哋睇下有咩食啊，不如你睇下呢個幾大條，黐咗線啊！呢度咧好興食呢啲一條條咧，好似芝士條。不過咧，佢呢邊嘅芝士條咧冇乜味㗎。你以為佢好好味，但係買翻去發現咧，其實個味道好淡。我咧就中意食佢啲棉花糖。呢度咧好得意㗎，棉花糖咧唔係佢哋最中意食嘅糖嚟㗎，佢哋最中意食咧就係金棉，所以咧棉花糖唔係間間都有得賣㗎。嗱，呢個就有價錢啦，呢個就係2歐。哇！有啪啪啪嘅糖啊！呢個係 vegan 㗎喎。就係戒指糖，哦唔係喎，呢個唔係戒指糖，係奶嘴糖，1歐。哇！呢個攞返去咧，凍咗之後就可以食㗎啦，自己雪凍佢。呢度咧都有呢啲headphone 啊線賣嘅。如果你哋係嚟移民之前咧，最緊要咧買多幾條。呢邊咧買電器咧要收20% 稅㗎，好似呢條即係普通嘅一個叉電線啦，要3歐咯。如果真係要去買翻 Apple 咧，你就預咗佢係 standard 嘅價錢啦，再加翻20% 嘅稅咯。佢呢度咧打咗價錢咧，紅色呢個牌咧，即係佢平咗。咁但係如果平時咧你真係睇價錢嘅話咧，呢度有好多價錢嘅，因為佢係唔同地方。咁我哋睇翻咧係A 呢度，即係5歐咯，就唔係呢一個4歐咯。睇翻呢個奧地利。呢個係真係喺廁所㗎喎，有香味嘅應該。香港係咪撳呢個有膠嘅棉花棒啊？呢度冇膠嘅棉花棒，呢個係紙嘅棉花棒，2歐。呢度係老花眼鏡嚟喎，加2.5㗎喎。佢冇鏡呢，等我睇下先。冇鏡喎。有一段時間好興玩呢隻 Pop Pop， 我個女都有玩，好似話係咧個細路女咧去 design 嘅。呢啲耳環都有㗎，呢個都幾靚喎，呢個香檳座嚟㗎，呢個8歐。唔同顏色喎，藍色都幾靚啊。呢邊 Teddy 呢啲嘢咧都算平㗎啦。如果呢啲梳咧喺Interspa Spa 度買咧，要成7歐。不過嗰啲就有牌子咯，呢個就冇牌子咯。我都買翻一個翻去用先。有時同我女 share 咧，嗰時用啲 hairspray 咧，搞到啲頭梳咧污糟邋遢，買翻個平平地翻去用啊。哇！呢個假髮都有。呢個杯幾得意喎，金屬嘅喎，一杯3歐。哇！呢個好大個，呢個杯咁勁嘅 ，Miss Always Right。咁係啊，佢要聽晒我哋話啦。呢個5歐。呢個 Mario 杯喎，咁搞笑嘅，係咪真㗎？佢話 official 喎。就係呢個笑人添啊！
4.55歐，仲有 Harry Potter， 你有搞嘢啊？有 DC 嘅喎，Star Wars， 仲有 LOL 而家仲興唔興㗎？嗰時我幾年前咧，我個女就好中意買，每次去玩具反斗城咧都買。而家唔知興唔興咧？哇！呢度嚟裝呢個牛油，幾精緻喎都。咩？咩心心豉油碟1歐。呢個骷髏骨頭嘅酒杯啊，佢哋呢邊好中意飲 Slap， 係啲生果酒嚟㗎。嗰陣時以前我屋主咧成日叫我飲㗎，佢哋話咧食完飯就要飲㗎啦，佢去幫助消化。呢邊呢啲咧果然係平咯，1.5個啫喎。買翻我呢個翻去都好喎，1歐。仲有牙籤，以前冇呢啲貨喎，而家多咗，1歐咗都係。仲有衫賣嘅，寵物25歐呢個。哎呀，佢自己嘅波好搞笑，佢自己波喎，應該都幾彈下嘅喎。哇，係喎，都幾彈喎。我記得我女咧嗰陣時喺香港買過一個，跟住揸爛咗咯，對佢仲有水咧流出嚟，好搞笑，變到污糟邋遢。如果有小朋友中意做手工咧，嚟呢度買嗰啲做手工嘅用品咧，就比較划算咯。呢度真係平啲咯。啲顏色筆，哇，都唔平喎，都要17歐喎。原來呢個顏色筆睇佢唔到，但係呢個牌子係好嘅牌子嚟嘅。哇！呢個做專業咁喎，呢個，哇，好多種顏色添啊，好靚啊！呢個20歐，呢個好靚。哇！啲簿都好似唔錯咁喎。哇！啲質地，哇，幾好喎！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幾錢啊？呢個都2歐啫喎，呢個好抵啊！啊！我都要買翻啲原子筆翻去，之後咧我要考試啊！我要考德文試啊，考翻 A2，下個禮拜2就係咯，就買翻啲原子筆先。啲咩嚟㗎？我呢個顏色俾小朋友畫嘅手畫嘅顏色，哇，都好工具喎！今日同你哋行，平時咧都冇行得咁仔細，原來都有好多工具賣喎。哇！呢個狗仔咧係佢哋呢邊好興㗎，有呢個畫嘅帽啦、紙啦，仲有唔同嘅顏色筆。哇！呢個 LOL 喎，呢個15歐又唔貴喎，呢個。呢啲簿就好似比較求其啲啊，啲簿。哇！呢個幾得意喎，呢個都唔同動物，呢啲係擦紙膠嚟，可能上面啲擦紙膠嚟。哇！幾得意！啲餐巾咧，擠喺屋企咧都幾靚。哇！佢話喺歐洲度做喎，平過喺而家買啦。哇！呢個黑色嘅幾 elegant，仲有 unicorn 添啊！呢個搞笑，呢個鎖啊，呢個唔係鎖，呢個係錢罌嚟嘅喎。我女咧好中意嚟呢度咧買啲做手工嘅材料嘅。不過你話即係喺香港買咧，一定係平啲嘅。但係喺奧地利嚟講咧，Teddy 咧真係算係平咯。所以如果有啲小朋友中意做手工咧，呢度一定係佢好中意行嘅地方。全部都係1歐左右啦。哇！呢個有咩咁勁啊？成 set 家嚟 painting 啊！生日就係梗要買生日用品啦。呢個咁搞笑嘅呢個頸鏈，個個都知你幾多歲。我買翻個50歲先，等我生日嗰時可以用啊！18歲。蠟燭，呢個 unicorn 喎，係咪爆嘅？拉住爆，覺得好得意嘅呢度，全部都係有數字嘅，話俾人聽你幾多歲。但係呢度點解全部40嘅，冇其他嘅？有18歲、60歲，哇！
結婚用品喎，幾得意。Dates until I do。哇！啲絲帶都幾靚喎，啲絲帶都幾靚喎，2歐啫喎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好得意啊！15歐咩啊 ？Cut here to feel， 即係點啊？好得意啊！但我唔知有咩用喎。哎呀，有個屎啊！有隻屎啊！搞笑啊！得意啊！Gibusta 食生日啊！佢度咧都好seasonal㗎。呢啲咧燒嘢食嘅咧係春天咧，即係而家呢個3月份、4月份咧就會放出嚟。過咗一段時間咧就冇㗎啦。即係如果你想買呢啲咁樣嘅碟咧，過咗呢段時間就冇得買嘅。呢都好seasonal。我之前冬天咧上嚟買啲冰格咧，咁咧都冇得賣啦。哦，有翻冰格賣咯喎！話時話，頭先上次冬天嚟就冇咯。咁又翻咯喎，睇下玩具啊，都有迪士尼嘢賣喎原來。啊，呢邊全部都做手工嘅。啊，嗰啲波波啊黐上去啊，都幾靚喎，美人魚。呢個咧，哇啲皺紙嚟㗎，哇咁大個，5歐都幾抵喎呢個皺紙嚟㗎，全部都，哇！哇！呢沓彩色嘅紙都係8歐啫喎 ，OK 喎。哇！呢個針線係幾得色，幾得意，好得意啊！呢啲欄呢，我女好中意喺度買欄㗎。但係咧，呢度嘅欄咧好搞笑，佢咧你見到好多啦，係咪？但係佢咧成日都會換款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個女試過買完，譬如一隻中意嘅欄，佢買咗翻去即下咧。翻嚟想再買咧就冇得買咯，所以如果你哋真係想喺度買欄去織嘢咧，一定要買夠你自己所需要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想翻嚟再配咧就冇得配，咁咪慘咯。織下冇得織。啊，呢個幾得意喎！呢個欄係好平㗎，呢個只係1個7毫半咯。呢個咩嘢啊？呢個咁搞笑嘅呢個，做咩個人頭發泡膠嘅人頭，搞笑繡花圈喎。1個半啊！呢個都幾靚喎，呢個買翻去繡下都好喎。定係填色咧？哎呀，睇下呢個 instruction， 哦，填色嘅佢唔係繡嘅，有啲劈嘢上去填咗去嘅。變晒樣嘅啲啊！佢哋兩個顏色寶變晒樣唔同晒。Little Pig， 哦，呢個啱我喎，學德文喎。哇，相架都有喎。呢個咁樣嘅相要幾多錢？可以夾住嘅6歐。哎呀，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 Kinder 嘅 Fire Set 啊，佢哋咧即係個單車上邊，好搞笑。巨型嘅大公仔，幾得意，20歐。哇！呢個公仔貴咗啲啦，20歐。呢隻雞，隻雞。仲有一啲浴室啊，呢啲 cushion 地氈。哇！呢種好多嘢賣啊。呢個地氈扮石頭。呢地氈幾多錢呢？哦，呢個地氈就22歐。呢地氈就22歐。假盆栽就冇人買啊！通常啲人都中意咧買真嘅喎。佢哋咧真係會喺屋企出邊咧掛呢啲咁樣嘅屋㗎，擠啲嘢食啊，俾嗰啲雀仔咧食㗎。尤其是冬天嗰時咧，等佢哋咧可以有嘢食，冬天都有嘢食。你睇呢個咩事啊？呢個蠟燭你買翻去點啊？舉晒中指，我喺度以為佢哋咧都好中意點蠟燭啦，但係佢哋中意咧點啲比較即係樸素啲，即係唔會話買啲好花巧嘅蠟燭去點咯。我好驚啲 BB 嘅，好恐怖。呢度 pony 啊，4個幾。呢度 pony 好得意。呢邊就男仔嘅玩具啊，恐龍啊咁樣。呢個咪以前啲他媽哥池嗰啲啊。
呢個鱷魚就嚟都有 Dream Catcher 啊，幫你捉啲噩夢㗎。哇，幾靚喎！呢個都唔錯喎，唔勾喎。呢堆樹枝掛喺屋企個欄杆上面都 OK 㗎。Dark Side， 哇，呢個好型啊！呢個 Welcome to the Dark Side。哦，幾錢？10歐。Supermarket 度買呢啲咧都好貴喎。呢個幾錢呢？呢個4歐，呢個 OK 喎。呢個心形嘅喎，7歐。好靚啊！我屋企咧都買咗一個呢啲嚟裝蒜頭咯，仲可以裝薯仔。薯仔喺度煮食嚟㗎嘛？呢個唔錯喎，呢個裝糖㗎喎，幾得意！好得意啊！3個半啫喎，好得意呢個，呢個都係好得意，超得意！1歐啫喎，好得意啊！哇，超得意啊！哇，呢個好得意！好得意，都幾靚喎呢個。3個半啫喎，真係得意啊呢個。佢哋咧好中意做果醬㗎，所以會好多呢啲咁果醬嘅罐咯。我之前都有做過㗎，用啲新鮮嘅車厘皮整，好得意啊！連廁所板都有啊，都俾小朋友用㗎。我諗過廁所板都有，呢啲好得意啊！我之前買過返去㗎，搞笑。原來咧 Teddy 都有咁多嘢賣嘅喎。如果今日咧唔係同你一齊去睇咧，我都唔知道啊。咁我之前咧都拍過片關於呢度其他嘅鋪頭嘅喎。如果你想睇下關於而家嘅咧，就可以睇下呢套片。咁如果你想睇下奧地利嘅五金鋪咧，就可以睇呢套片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